今年咧係禧年咧，大家好多朝聖啊，去晒未啊？嗰9點，嗰9個朝聖地方去晒啦。嚇？去晒。呢啲人去晒㗎。OK，邊啲去咗一半㗎？邊啲去咗一個啊？邊啲人未去過啊？都好有意思係嘛？禧年嘅主題係乜嘢啊？希望的朝聖者。咁你哋都係朝聖者嚟嘅喎，係嘛？有冇希望啊？希望喺邊度啊？個希望嘅基礎喺邊度啊？所以我哋係朝聖者，即係人生係個旅程嚟嘅。我哋懷住一個朝聖嘅心態去唔同嘅朝聖點。所以剛才我哋聽第一篇讀經咧，嚟自呢個聖保祿宗徒致羅馬人書。當時嘅羅馬人都係朝聖緊嘅，但係初期教會咧好慘嘅，好多嘢唔清楚，甚至俾人哋冤禮。啲信基督嘅人咧係有問題嘅。所以聖保祿將寫呢個書信咧，提醒佢哋唔需要驚，唔需要怕。如果天主同我哋一齊嘅話，冇嘢能夠障礙我哋，唔係刀劍，唔係艱難，唔係困苦。最尾再次講到咧，冇嘢能夠同我哋同基督嘅愛相隔絕。呢個就係我哋嘅希望啦。點樣知道咧？我哋話喺聖經當中，天主咧佢好愛我哋。再具體啲點樣愛我哋咧？就聖子耶穌基督嚟呢個世界，甚至為我哋咧走上十字架，交出生命。所以佢十字架上嘅犧牲帶俾我哋全人類得救呢份嘅恩寵。咁所以我哋會睇到天主係希望每一個人都得救。呢個係天主好清楚。耶穌嚟呢個世界就希望每一個人都能夠得救，都能夠分享天主嘅生命。所以耶穌都話：我同你哋乜嘢啊？天天在一起。呢個就係個福音，就係個喜訊。到時間我哋面對緊係好多困難、痛苦，但係唔係我哋單獨承受嘅。耶穌同我哋一齊嘅。所以最近有個天主教徒啦，許少雄咁大家都知道，從報章裏邊佢都病咗一段時間嘅。喺佢離世之前嘅第4日咧，佢個女俾電話我，佢話：我爹哋咧呢幾日都好危險，你可唔可以探佢同埋咧即係為佢做聖事。咁所以第二日咧我都去咗去醫院度同佢一齊祈禱啦，辦告解啦，付聖油啦，準備一切。咁我以宗座俾我哋嘅權咧，赦免佢一生嘅罪過。所以我就相信咧，當佢離世嘅時間嘅話，物質佢帶唔走嘅，但我哋相信咧，佢能夠帶同佢同佢嘅親友、佢啲好朋友嗰種關係、嗰份嘅愛同佢一齊升天。因為愛係唔會停止嘅，愛係永遠不死嘅。咁所以可以講話佢帶住呢一份嘅愛、呢份嘅關係，去進入天鄉，分享天主呢份永恆嘅生命。就好似我哋好多親友當佢離世之前，可能嗰幾年成日瞓床係嘛？我哋都盡心盡力照顧佢。咁但係即係講得佢哋好慘，當然係啦。咁但係其實可以講話，耶穌唔會離開佢哋。喺呢個時間裏邊咧，耶穌親自咁照顧佢哋，陪同佢哋，包括咗我哋聖母瑪利亞。所以我哋需要從多啲信德嘅角度會睇到呢啲人咧，其實佢更加接近耶穌基督，冇嘢能夠障礙基督同我哋嘅關係，因為佢自己承諾我同你哋天天在一起。佢願意每一個人都得救，所以佢哋親友喺離世之前嗰段時間受咗痛苦，為佢個人嚟講已經做晒補贖噶啦。所以呢啲人一離開嘅時間，直升天堂嘅，呢個肯定嘅。因為天主係愛我哋佢都希望我哋每一個人都喺天堂相見嘅。除非我哋唔想，除非我哋唔愛，除非我哋憎恨，我哋唔接受天主嘅愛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哋好有福氣，係基督佢十字架上嘅犧牲，帶俾我哋呢份嘅肯定，呢份嘅恩寵。
所以剛才執事讀呢一篇嘅福音裏邊，再次講到，仲時間係耶穌嘅好朋友，都離唔開人間嘅疾苦、生老病死啊！生老病死每一個人都要面對嘅。咁耶穌再一次肯定話：我就係復活，我就係生命。相信主嘅人，即使死咗，仍然活着嘅。所謂佢死意思就係個身體一個轉化啫。轉化然之後有一個好有限嘅人間，進入一個永恆嘅天主嘅生命。我哋人始終不圓滿嘅，但係通過呢個肉體嘅死亡咧，我哋得到圓滿嘅生命、永恆嘅生命、天主嘅生命。所以亦都係我哋每個星期嘅時間，我哋參加彌撒，係咪？當時會講完道理之後，就會起身點啊？再次宣發我哋共同嘅信德。特別喺呢一個宗徒信經裏邊咧，我哋相信咩啊？全唯一嘅主，全能嘅天主聖父。到最尾嗰幾個咧，都值得我哋默想。最尾係乜嘢？我信永恆嘅生命。再之前咧，肉身嘅復活。再之前係乜嘢？罪惡嘅赦免。再之前咧，諸聖相通功。有冇聽過啊？我哋相信諸聖嘅相通功，我哋相信肉身嘅復活，我哋相信永恆嘅生命。呢個係我哋共同相信嘅。我哋唔好淨係念，我哋知道咩事況發生。譬如話，我哋相信咩？諸聖相通功。諸聖係邊啲人啊？諸聖係邊啲人啊？有三類人啊。第一類係咩嘢啊？成聖緊嘅人，我哋咪係呢班咯。我哋就係成聖緊嘅，不過有時都有啲混混亂亂啦嚇，蒙蒙查查啦。但係成聖緊嘅，我哋成聖緊呢班人都係聖人，係成聖緊嘅人。第二班人係乜嘢啊？已經成為聖人嘅，就天堂嘅呢啲聖人。呢啲人包括咗我哋啲小 BB， 仲有我哋嘅親友，喺人間受到好多苦嗰啲人，佢哋今日已經再冇受苦，係永遠享福嘅。第三類人係咩人啊？係邁向緊成聖嘅人，就喺煉獄中嘅人。煉獄唔好將個獄字同個地獄連埋一齊，唔係，係正面緊嘅人啫。係邁向緊，佢哋已經得到肯定都會入天堂，不過需要時間啫，需要遲啲啫。係邁向緊嘅，所以呢個成聖係講緊呢三類人啊。當我哋每一次大家一齊祈禱為已亡嘅人，唔係淨係為過去啊。喺呢個時間，我哋同佢相通嘅，因為耶穌話：當你為兩三個人相聚，我就喺你中間啊！所以我哋依家呢班人，大家一齊嘅時間，在基督之內，我哋唔係過去咁簡單，依家係相通嘅。我哋同呢班無論天上嘅人，或者煉獄中嘅弟兄姊妹，或者我哋現世，大家在主內，再次肯定我哋呢種嘅關係，愛唔會停嘅。係會繼續延續喺天堂嘅愛繼續發展嘅，佢哋咪坐喺度做咩啊？咪就喺度繼續愛咯，繼續祝福我哋咯。所以我哋嘅父母、我哋嘅兄弟姊妹繼續祝福緊我哋嘅，佢用佢嘅方式能夠帶動我哋。我哋已經藉住佢哋，我哋帶到一個新嘅層面啊！唔係淨係人間咁簡單，係咪？好似我哋每一次參加彌撒，我哋話祝聖餅同埋酒。當你每一次咁做嘅時候，為紀念耶穌基督，呢個紀念唔係淨係講以前。喺呢個時間，我哋同主相通，進入我哋嘅生命，豐富我哋嘅生命。所以呢個係我哋共同嘅信仰嚟嘅。可以講話，藉住耶穌基督，佢就係我哋人間嘅希望。而呢份希望係一個朝聖者。好快脆咧，聽日整個教會紀念乜嘢啊？以前叫耶穌君王節，或者基督君王節。但今日我哋更加用嘅字眼，聽日嘅慶節就我們的主耶穌基督普世君王。所以唔係淨係講耶穌基督君王，唔係，係我哋嘅主嚟嘅，係我哋大家嘅主，同埋佢係普世嘅君王。因為耶穌基督係原始，係終結，所以如果我哋能夠時時都相信耶穌基督復活嘅主嘅時間，我哋已經超越咗人間，唔係淨係困難痛苦，嗰啲遲早會過去嘅。耶穌俾我哋一個永恆嘅生命，天主嘅生命。所以我哋祈求主俾我哋有更大嘅信德，相信藉住耶穌基督喺我哋人間嘅呢個所謂朝聖者，我哋有一日到終點，就我哋肉體嘅死亡，
但當到呢個時刻嘅時間，我哋進入一個完美嘅生命，天主嘅生命，而呢個就係我哋希望嘅朝聖者，係所有朝聖者嘅希望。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。